Hello，大家好，又係我 Maggie 啊，咁就係新年咯喎，咁啊雖然今年新年咧就冇乜新年氣氛㗎啦，咁不過咧就同我哋嘅家居清潔咧係冇關係嘅，咁所以無論外在環境如何，我哋屋企都要注重清潔嘅。咁今日咧就為大家咧講5樣關於咧呢個大掃除咧好適合用嘅產品，全部都係天然產品嚟嘅。咁最適合咧就係譬如屋企係有孕婦啦、有小朋友啦，或者咧有貓貓狗狗嘅家庭咧，咁就最適合用呢啲天然產品去做清潔嘅。咁好啦，即刻就嚟開始講咯喎。第一樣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聽到㗎啦，就係小梳打啊，咁亦都有。多數嘅人都係講梳打粉啦，因為梳打粉會分工業用同埋咧呢個食物級用嘅，咁我哋今次講緊嘅咧就係食物級用嘅，即係煮嘢食嘅時候，咁你去超市場咧或者啲雜貨鋪咧，你都可以買到呢個小梳打㗎啦。咁小梳打咧，因為佢係鹼性㗎，咁所以最適合用嚟做咩清潔咧？就係一啲陳年嘅污漬啊、油垢啊嗰啲咧，咁全部咧我哋都可以用咧呢個梳打粉咧去做清潔嘅。咁我覺得可以加強清潔效果的話咧，就係用熱水去開溶佢，咁咧就最好㗎啦。咁用喺抹瓷磚又好，或者抹一啲廚房啊嗰啲咧都好適合嘅。咁呢個梳打粉之外咧，咁仲有俾多個唔關清潔事嘅梳打粉咧，我成日都會用嚟做乜咧？譬如近排天氣凍咧，咁我哋有陣時會開啲熱水去浸下隻腳啊，或者譬如你屋企有浴缸嘅話咧，咁就可以浸浴啦。咁加啲梳打粉落去，然後先至再加精油咧，咁可以令到嗰啲精油咧同你嗰啲水咧更加混合得好嘅。咁咧所以亦都用佢去浸浴嘅時候加梳打粉去浸浴咧，係可以令到啲皮膚咧更加柔軟嘅。浸完之後，咁所以呢個咧係清潔以外嘅小 tips 嚟㗎，咁可以試下你哋。咁嗱，第二樣咧就係呢個檸檬酸啦，因為梳打粉咧就係鹼性啊嘛，頭先講咗，咁所以咧我哋因為屋企嘅污糟啊，其實佢哋都有分鹼性，即係鹼性去適合去清潔，同埋呢一啲用酸性去適合清潔嘅嘢嘅。而呢個酸性咧，我哋可以用2種產品嘅，咁啊是但你方便買到邊一種咧都可以選擇嘅。第一款你可以揀檸檬酸citric acid 啦，咁佢係粉狀嚟嘅，咁亦都係開水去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難買嘅，再簡單啲，去超市或者雜貨鋪咧買呢個白醋咧，亦都係 OK 嘅。咁白醋你可以開水啦。雖然白醋佢本身其實都已經係大濾咗㗎啦，咁但係你喺使用嘅時候咧，因為佢本身即使大濾咗咧，其實佢個氣味都好刺鼻嘅。咁如果你覺得唔係好 OK 嘅話，你再開稀少少咧，亦都係可以嘅。咁你可以放落個噴樽嗰度啦，咁去使用啦。咁呢個酸性嘅醋或者 citric acid 咧，適合做清潔啲乜嘢咧？就係一啲水漬啊，譬如最適合就係用喺洗手間、浴室嗰度，浴室牆身有啲水漬啊，或者平日我攞嚟洗廁所咧，我都會用呢一個檸檬酸咧去洗廁所嘅，即係倒落去個廁所咁浸佢一陣，咁可以令到佢廁所一啲污漬啊、啲水垢啊嗰啲咧，咁可以令到佢好快咁就甩翻晒出嚟。咁然後當然啦，你再攞個刷就好輕易就可以刷走啲水垢㗎啦。咁然後咁啊沖水咯咁樣。當然我哋亦都可以跟阿袁教授咁樣啦，咁你去清潔完之後咧，你再倒少少嘅鹼液落去咧，咁就做埋呢一個殺消毒，殺菌消毒咁咧，咁啊更加之好啦。因為浴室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成日都出事嘅，呢個浴室嗰啲咩渠啊嗰啲咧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啦，要做呢一件事啦。然後第三樣嘢咧就係咧，又係超多功能嘅。我成日都覺得每一個屋企都應該要有嘅嗰樣嘢叫茶籽粉。茶籽粉多功能到爆炸。咁啊，除咗攞嚟去呢個油垢之外咧，咁佢去油嘅功力啊，其實係比起梳打粉強好多㗎。咁我自己嘅用法咧就係會用嚟抹嗰個抽油煙機啊，尤其是嗰個唔係叫煙架，嗰個叫做油架。咁即係嗰個抽油煙機上面嗰兩個透明嗰兩嚿嘢啦。咁如果屋企
經常都開餐煮飯嘅話咧，咁其實嗰度會積落好多油嘅，咁好多時咧就唔會成日都拆個架出嚟清洗嘅，咁所以積聚咗1年半載之後咧，咁佢入邊咧都有好多凝住咗喺度嘅油啦，咁有好多人咧會用化學清潔劑去處理嘅，咁但係其實茶籽粉咧係唔需要，即係比起化學清潔劑係好千萬倍啊，而且佢唔臭啊嘛，茶籽粉係好香㗎，佢本身嗰個果子嘅味咧其實係好香嘅，咁你咧只需要咧揼啲畢啲茶籽粉落去嗰個油格嗰度，然後加啲熱水，然後由佢當然攪勻佢啦，咁跟住咧你擺喺度。就咁你擺低佢，由佢自己喺度浸咧，然後你去做其他嘢咧，繼續抹你嘅廚房啊，抹你嘅爐頭啊，各樣咧，咁你大概15分鐘之後咧，其實佢啲油咧已經係溶解晒出嚟㗎啦，咁於是你可以倒咗嗰啲污糟水啦，咁然後咧你攞水去沖翻咧就已經 OK，咁但係如果你發現我一次係唔能夠去除晒所有油垢。的話咧，咁你可以再嚟多一 round 啦，咁跟住令到佢再溶解啲油出嚟，咁就變咗咧慳水慳力咧，係唔需要好努力要去捽啊，要去唔知點樣擦佢啊，先可以擦得乾淨，一啲都唔需要。咁平時啊，如果我煮一啲咧係比較油啲嘅食物咧。即係可能煎炸嘢或者咩蒸物啊，咁佢會滲晒啲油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去洗呢啲碗碟咧，我都會用呢個方法嘅，就係攞茶籽粉咧去浸咗佢先嘅，咁亦都係啦，好方便。你浸完之後咧，基本上佢可以取代咗嗰個洗潔精啦，或者呢個加士鹼咧去做清洗嗰部分嘅。你只需要即刻沖水咧，佢已經啜聲啊啲碟乾淨到，咁所以茶籽粉係好用，咁都係做呢個清潔啦，去油啦，咁譬如屋企啲階磚罅咁樣都好多時都會黑黑地咁樣噶嘛，咁你都可以開一兜茶籽粉水咧，如果好心機嘅話，或者你屋企咧有啲小朋友嘅話，你可以訓練下佢啦，攞個舊牙刷啦，跟住攞啲茶籽粉水咧，就逐個階磚罅咧咁樣同你抹翻乾淨佢，咁啊成間屋企咧連嗰啲黑色嘅邊咧都冇埋，咁啊超級乾淨啦，咁呢個茶籽粉啦。喺清潔方面，清潔家居可以咁樣用啦。然後咁又唔爭再講多樣啦。茶籽粉咧仲可以用嚟做乜咧？洗水果啦，要嚟洗頭啦咁樣。因為譬如油性髮質嘅朋友咧，可以用茶籽粉咧開水咧嚟到代替洗頭水嘅。咁佢去油嘅功效都好好啦，唔會好快咧，唔會洗完頭冇幾耐，跟住咧又飆晒啲油出嚟。佢去油能力因為好強嘅關係咧，咁變咗會好成個頭皮層咧都會好乾爽啊，好清爽嘅。咁呢個好適合油性髮質啦。咁如果中性髮質嘅話咧，咁佢喺夏天嘅時候咧亦都適合嘅，可以適合使用。但係如果真係乾性頭髮咧，我就唔建議啦，呢一個因為實在太乾燥啦，咁樣會容易引致有頭皮屑嘅，咁所以咧就唔好試啦。咁除咗洗頭之外咧，其實亦都可以做身體磨砂嘅喎，少少嘅呢個茶籽粉咧可以攞嚟做磨砂手踭啊、膝頭啊、腳踭呢啲咧好粗糙嘅皮膚咧，用茶籽粉咧嗰個功效係好明顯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其他部分嘅話咧，咁就要用一啲幼細多少少嘅成分咧去做磨砂啦。好啦，咁茶籽粉咧就係有咁多嘅功效啦，咁然後去到第四樣係咩咧？咁過去呢個2020年咧，屋企大家都必備好多喺度㗎啦。曾經咧仲有搶購潮嘅嗰樣嘢叫酒精啊。咁酒精咧，酒精可以殺呢個。我成日都想講殺毒喎，其實係呢個消毒，係啦，咁酒精係可以做到一個強烈嘅消毒效果啦。咁正如我一開始講啦，因為我提供嘅呢5樣產品咧，都係for一啲屋企有孕婦啊，有小朋友啊，有寵物嘅家庭去使用嘅，咁所以咧你見我係冇提漂白水嘅，因為漂白水咧對於呢幾個特別類別嘅朋友們咧，都唔係咁適合嘅，因為會令到佢哋可能會有一啲不良嘅反應，咁所以我唔會建議用漂白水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其他家庭嘅話，我覺得
悉隨尊便啦。咁取而代之嘅就會係酒精啦，而我自己屋企咧亦都係會經常用酒精去做消毒嘅。譬如除咗頭先講到抹廁所用即係廁所裏邊咁，我哋就用 citric acid 用白醋去清潔啫。咁但係外面嗰啲咧，我都會係用酒精去做消毒嘅。咁我攞嚟抹佢啦咁樣。咁係啦，咁仲有玻璃啦、抹鏡啦。我記得好耐之前咧，我曾經試過有揾鐘點姐姐上嚟幫我執屋啦。咁我又見過佢咧幫我抹玻璃，因為我個洗手間咧有一塊好巨型嘅鏡嘅。咁佢咧就幫我抹，咁我就見到佢嗰陣時係用好著名嘅黃色嗰支嘢咧，三個英文字母嗰隻咧。咁佢就用嗰個咧就同我抹。咁啊整到我咧其實我真係頂唔順嗰陣味嘅。咁不過我估係因為佢哋去學清潔嗰啲上堂嘅時候咧，係要指定品牌嚟嘅，係用呢個產品。咁所以咧，佢哋抹乜都係用呢一個黃色嗰張嘢嘅。咁跟住咧，佢就咁樣抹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喺屋企抹咧，我就真係用酒精咧就去處理咗呢件事啦。咁一嚟佢好快就揮發咗，二嚟佢抹得係超乾淨嘅，根本就係咁個玻璃抹得好靚。咁所以我覺得酒精抹玻璃或者抹窗咧都係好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然後酒精除咗呢個抹嘢咧，我另外仲有一個用途嘅。咁啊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咁變態？咁我攞嚟做埋殺蟲水嘅。咁咧，譬如屋企有啲咩昆蟲啊、飛嘅好爬嘅好咧，咁我都如果大隻嘅話，咁我當然係會用吸塵機啦。咁但係如果細啲嘅話咧，咁我就會用呢一個酒精咧去處理佢，咁啊當殺蟲水咁樣噴。咁但係咧，如果大家都想試下用呢個方法，其實好有效㗎呢個用酒精，我覺得好過真係嗰啲殺蟲水，仲要冇嗰啲味冇咁難頂。當然酒精都有佢可能唔係太好聞嘅味，所以我喺酒精裡面咧，我會再另外加精油嘅，加啲殺蟲嘅精油落去嘅，咁令到佢香啲嘅成支嘢，咁啊攞嚟做殺蟲水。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咁啊取代咗買啲化學殺蟲水啦。因為化學殺蟲水其實我真係覺得好臭。咁咧係啦，咁啊呢個酒精亦都有呢個另外嘅用途啦。跟住咧就係嚟到第五樣啦，而呢個第五樣咧亦都係我自己咧最中意嘅，因為嗰個咧就係精油啊。香噴噴嘅精油，咁啊特別咧係想推介一款咧係每一個家庭都應該要有嘅，嗰樣就係檸檬精油啦。咁一嚟佢咧係平嘅，二嚟佢非常之多嘅用嘅地方啦。咁攞嚟做清潔好好啦，抹地又好，抹廁所又好，加埋喺頭先嗰個梳打粉水去做清潔亦都好，甚至乎我頭先提及過嘅浸浴啊，你都可以咧攞嚟用呢個檸檬精油，有美白效果嘅。但係當然啦，用嘅份量咧要小心嘅。咁啊，因為精油係一個好高濃度嘅嘢，咁所以咧，即使我係好推介俾你哋用都好啦，咁你哋用嘅時候都唔好咧搏老命咁倒，諗住咧越多咧就越殺菌啊，反而越多咧係會越容易咧因為太高濃度咧而令到我哋皮膚咧出現敏感嘅情況。咁所以咧要小心啲去用啦。我哋精油咧係逐滴去計㗎，咁所以用嘅時候一定要唔好貪心為主。咁好啦，咁點解要用呢個檸檬精油咧？咁檸檬精油咧佢有呢個殺菌、消毒、抗菌嘅嘅功效嘅。咁我講緊嗰個消毒啊，我強調一次，我講緊嗰個消毒咧並不是講緊呢一個武漢肺炎嗰個毒啊。所有嘅精油咧其實都冇一個化驗結果咧，或者冇一個實驗嘅結果去證實佢能夠去對付呢一個武漢肺炎嘅病毒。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喺坊間聽到任何關於精油咧去對抗呢個病毒嘅咧，咁麻煩大家咧就唔好咁天真啦。咁聽翻袁國勇教授嘅一啲方法，或者阿鄺 Sir 嘅講法咧，咁就最適當啦。好啦，我哋嚟翻呢個大掃除啦。咁呢個檸檬精油咧，咁因為你通屋抹嘢咧都用得着啊，而且佢個香味咧係令到人哋好舒服啦，好精神啦。就算我哋冇得出街過節都好啦，咁喺屋企咧，我哋聞到呢啲檸檬嘅味道咧，咁都可以令到個人咧精神爽利啲嘅，都開心啲嘅。咁所以咧用呢個檸檬精油啦。好啦，清潔咧就講完啦，就嚟新年啦，提早同大家拜個早年先，祝大家身體健康，百毒不侵。有情人終成眷屬啦，因為都係情人節啊，初一咧好似係唔知14定15號咁啊，大家都情人節快樂啦！有男仔就介紹俾我啦，咁
等佢嚟一齊同我執屋啦，好冇？咁啊最緊要身體健康嘅，大家努力做好抗疫啦。咁俾心機啲清潔個屋企。大家加油！仲有最緊要就係，如果再想留意多啲咧，關於綠色生活啦，或者用一啲天然嘅方法啦，用啲平嘅方法啦，用一啲最健康對自己最好嘅方法咧，去過生活嘅話咧，咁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下次見，拜拜。